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我最中意飲嘅湯，真係最中意啊！酸辣湯，諗起都流口水啊！哇，好開心啊，真係！快啲做啦，開始啦！嗱，酸辣湯其實係好容易做到嘅啫，麻煩嘅地方咧就係啲切切剁剁嘅步驟。OK， 首先我哋處理咗個肉先。嗱，肉咧我就揀咗梅頭肉去做呢一個肉絲㗎。咁啊，但係我自己中意咧就係唔太多肉喺呢一個酸辣湯。咁於是乎咧，我用好少嘅啫嚇。OK， 咁而家咧我哋就切一切佢先。OK， 醃一醃啲肉先，少少生抽啦，啲蜜糖啦，紹興酒啦，撈一撈先。啲咁多木薯粉。最後落啲油，咁多，醃好咗，包住保鮮紙，放翻落雪櫃先。跟住就切木耳啦，呢個木耳咧就已經係浸咗噶啦。咁我哋咧一小塊嘅啫，唔會太多。咁我哋會見到咧有啲硬啲嘅邊咧，我哋要整走咗佢噶，唔要噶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切絲啦。好，切完木耳之後咧，哇！切呢一個啦，嗱呢啲咧就係叫做春筍噶嘛，通常呢啲上海鋪雜貨鋪咧有得賣嘅。咁嗱冬天我哋就食冬筍啦，咁啊呢啲咁樣嘅暖啲嘅季節咧，我哋就食呢一個春筍㗎。咁你睇到咧係幼好多㗎嚇。點樣去處理咧？係有啲麻煩嘅。咁我哋首先咧就要喺嗰個筍嗰個位度啊，即係個筍位啊。有一個凹咗個位嘅，我好難影到俾你睇，但係你會望到嘅。咁啊，呢一度咧切一嘢先，出嚟就係咁樣噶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要喺佢較為肥呢個位咧，用把刀個背呢一度咁樣界落去，然後咧你就可以慢慢搣開個筍噶啦。然後咧，你就去揾把刀咧，幫你去刨一刨咯。其實唔多嘅，真係一個筍開咗出嚟之後，呢啲都係唔要啊。That's it， 你睇下，即係好少嘅。咁所以咧，你可以買多少少嘅嚇。咁啊筍咧，呢度就一個啦。好，咁我哋繼續做嘅咯噃。好啦，咁啊批好晒啲筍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切咯噃。我哋咧將佢切片啦。OK， 好，切好晒啲筍啦，跟住咧。仲有一樣嘢係要切嘅，哇，冇錯啦，我哋就係要切豆腐啦。其實咧，嗱，呢一個酸辣湯咧，如果你真係想方便啲嘅話咧，你可以用豆乾，即係唔係啡色嗰啲豆腐乾啊，係有啲白色嘅豆腐乾咧，你可以用嗰啲去做，嗰啲去切咧非常之 easy 啦，因為佢好硬嘅，好乾嘅，但係咧。我自己係好討厭嘅，我中意自己食啲即係滑啲嗰啲豆腐啊，喺個酸辣湯度。於是乎咧，我就要挑戰下自己啦，嘗試去切下佢。係我諗都好問㗎啦，係 OK。咁不過咧，我哋盡量做啦嚇。首先咧，我哋買咗一個硬豆腐先，呢一個咧就係一個硬豆腐嚟嘅。不過咧，佢都唔係話真係好硬，係比平時你嗰啲豆腐咧係硬啲咁解啫。翻到嚟咧，我哋就最好咧浸一啲鹽水啦，咁啊等佢咧就再實淨少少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切啦。嗱，真係唔好太貪心，又話切得好薄啊咁樣 ，OK， 厚厚地都得噶啦。跟住咧，再挑戰下自己啦，喐一喐佢，然後咁樣褪落啲水度。OK。總算咧就成功咗，切咗一個唔係太幼嘅豆腐絲。我唔貪心啦，我切到係絲狀已經 OK 噶啦，開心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，我哋咧就要切埋一啲葱粒啦，咁就 ready 噶咯噃。而家咧你就要熱一鑊水，因為咧我哋要烚一烚個豆腐，同埋啲筍，同埋啲木耳絲。好啦，煲滾咗個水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要烚一烚嗰啲材料咯噃。咁啊，首先咧，我哋倒咗呢一個豆腐嘅水先，跟住咧我哋可以放落去啦。然後咧加翻啲鹽，咁啊令到咧嗰個豆腐咧就冇咁容易散啦，亦都冇推得咁大力。
筍、木耳。跟住咧，你就預備1兜嘅凍水，咁我哋咧烚咗佢大概咧分零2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就要放佢去過冷河嘅。好啦，搞掂。咁我哋咧而家可以撈佢上嚟啦，小心啲啦嚇。等個材料喺度過一過冷河，我哋洗一洗個鑊，跟住咧用翻個鑊咧去煮嗰個酸辣湯。OK。首先，我哋要整熱咗嗰個鑊先。嗱，咁我哋等緊個鑊燒熱嘅時候咧，不如問下大家啦，酸辣湯嗰個辣啊，其實喺邊度嚟嘅咧？你會唔會第一時間答辣椒？其實咧係胡椒粉嚟嘅。咁如果你留意下咧，酸辣湯其實我哋應該見唔到呢一個辣椒喺入邊嘅，辣咧係嚟自呢一個胡椒粉，仲要係白胡椒粉添。有啲人咧就係中意用黑胡椒嘅 ，up to 你，我就麻麻地。白胡椒咧係好味好多嘅。OK， 好啦，個鑊咧已經有少少煙咯噃。咁而家咧我哋就落啲油啦。我哋呢個油做咩嘅咧？其實咧就係爆香嗰啲葱，希望咧就有個底味喺度噶。跟住咧我哋就倒啲豉油咯噃。整香咗佢之後咧，哇正啊！雞湯嗱，我都要提一提嘅。假如咧你想真係一個素嘅酸辣湯嘅話咧，你可以唔加我哋嘅豬肉啦，亦都唔落雞湯，就咁用水或者紅蘿蔔代替都得嘅。咁啊，開翻個大火咧，我哋煲滾咗個水先嚇。好啦，咁啊煲滾咗啦噃，然後咧我哋就將我哋嗰啲豬肉咧放落去啦。跟住咧落啲調味啦，鹽啦、胡椒粉，當然唔少得我哋嘅豆腐、筍同埋木耳。跟住我哋又要煲滾翻佢啦。好，咁我哋咧煲滾翻啊嘛，跟住咧我哋要做嘅嘢咧就係要落醋啦。咁點解我哋而家先至落醋咧？嗱，如果你晨早落醋嘅話咧，嗰啲醋嘅酸味咧就會蒸發晒，咁啊剩翻啲醋香。但係冇個酸，咁咪唔得咯。所以咧，我哋差唔多要到最後咧先至落醋嘅。OK， 呢個係一個陳醋啦。然後我自己喜歡咧，中意加一啲意大利陳醋，咁個果香就再重啲嘅。哇，正啊！好啦，跟住咧你就預備個芡啦。嗱，我哋逐少逐少倒落去嘅。OK， 煮一陣先。好，落多啲咁多啦。跟住咧，落隻蛋，哇，靚啦，靚仔好多啦，好開心，飲得啦，飲得啦喂！哇，好正啊！嗱，到最後咧，我就加咗少少麻油啦，同埋一啲葱花喺度嘅。哦，好開心啊！最愛啊！唔客氣啦。好正！哇，夠晒辣！我成日咧都嫌出邊嗰啲咧唔夠辣啊，於是乎咧我就自己處理呢一個酸辣湯，夠晒辣啦！哇，正！啲酸度又啱啱好 ，perfect， 好開心！大家不妨跟呢一個食譜去試下呢個酸辣湯一流啊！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梗係 like 埋啦！多謝大家，繼續飲湯，哇！